喂，你做咩唔戴頭盔啊？有阿伯上位，當然係要戴頭盔。其實咧，我哋滑雪頭盔同埋一般嘅滑板或者係單車頭盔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咧呢度會有一個內膽嘅，除咗係保暖之外咧，其實都可以係防震嘅。咁啊，耳仔呢度咧，亦都係一個保暖嘅地方。一般嘅頭盔就冇嘅。最好咧，呢一浸內膽咧係可以除得到出嚟。因為你滑雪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出汗噶嘛，可以洗得咧就係最好啦。滑雪運動對頭部嘅傷害咧，除咗係正面嘅撞擊之外咧，仲有一種咧就係腦震盪喎。而家咧有兩項設計咧，都係可以講咧係有效避免呢個腦震盪嘅。其中一種咧就叫做 MIPS， 佢就好似多咗一層內膽咁樣，而呢個內膽咧係有5至10個 mm 嘅活動範圍嘅。就有效咁樣咧射咗嗰度力，唔會有腦震盪。而 Anon 咧就研究咗另外一種方法叫 Wave Cell， 咁咧亦都係有效咁樣可以減低呢個腦震盪嘅。滑雪頭盔如果要有效到保護咗你嘅頭咧，嗰個 size fit 唔 fit 咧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買啱 size， 唔好太大，太大啊隨時會甩出嚟啦。細嘅話我又戴得唔舒服。咁而且咧，一般嘅頭盔咧，好嘅話咧，都應該有一個咁樣嘅 boa 咧，俾你較鬆緊嘅。呢啲頭盔都應該有嘅。上次我哋咧講滑雪服咧，都有講過啦，透氣好重要嘅。同樣頭盔都係啦，因為我哋滑雪嗰陣時咧會出好多汗噶嘛，咁所以咧頭盔咧都應該有呢啲咁樣嘅疏氣嘅口嘅。好似呢啲咁樣咧，冇疏氣口嘅話咧就會好焗噶啦。有啲好啲嘅頭盔咧，就好似我呢一個咁樣咧，直情咧係有得校嘅。想疏多啲氣就打開佢，如果咧想暖啲咧就閂翻佢。仲有咧，我哋會戴頭盔之外咧，都會戴個護目鏡 goggle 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要除嘅時候咧，就會褪咗出嚟。咁所以頭盔最好呢度咧，就有一個固定嘅裝置啊，幫你咧棘住嗰個 goggle，唔會咧周圍跌。如果冇嘅話咧，呢個 goggle 咧有一除咧，隨時跌咗落地咧，啲雪地咧又冇聲噶嘛，跌咗落去咧你都唔知，唔見咗都唔頂噶啦。我哋戴咗個頭盔之後咧，千祈咧就唔好唔綁呢條帶喎。呢條咧就喺個下巴嗰度啊，幫我哋咧固定嗰個頭盔嘅一條帶。通常咧都會有個軟墊嘅，咁我哋呢啲 cheap 啲嘅咧就係用個咁嘅扣啦。而家咧其實 Burton 啊嗰啲咧比較貴啲嘅 model 咧，就直情係會有個磁石扣嘅。咁啊，值唔值得投資咧？就睇大家自己諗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你一日戴幾個頭盔除啊戴啊，最多都係2、3次嘅啫。朝頭早戴咗，下晝可能成晏就除一除啦，或者你去廁所又要除一除啦。咁其實都唔係好需要話用一個磁石扣，作用又唔大。嗱，頭盔咧裏邊呢度咧仲有一個功能噶噃，就喺耳仔呢度裏邊啦。揭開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咧擺一個特定嘅滑雪嘅喇叭入去嘅喎。
我擺入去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兩邊都有㗎，你就可以咧一路滑雪一路聽歌，甚至乎咧就接電話嘅。唔知大家有冇好羨慕啲架仔架妹滑雪咧？唔使戴頭盔嘅喎，淨係戴頂冷帽咁樣，好型仔嘅喎。其實咧，我哋滑雪又想威又要戴頭盔，都唔難嘅。如果你唔想買淘寶貨咧，亦都可以考慮下一個澳洲牌子叫 Anti-Ordinary， 佢就專做一啲滑雪頭盔咧，係頭盔同埋 beanie 咧二合為一嘅。嗱，我呢個頻道咧，全部都係自費拍攝，唔賣廣告，亦都唔會拗你課金嘅。但求你肯訂閱或者俾個 like 我咧，咁就心滿意足噶啦。雪鏡嘅鏡片形狀咧，主要分咗3種嘅。第一隻咧就係叫做柱面 cylindrical， 呢個方向睇咧，佢好似係直嘅咁樣嘅。第二種咧就係球面 spherical， 係有弧度嘅。第三種咧就我未有嘅。就係咧 toric， 你可以理解為咧隻雞蛋嘅橫切面，下半部咧先至係有弧度嘅。3種嗰個分別係咩咧？就係邊一種最貼近我哋嗰個眼球嘅形狀。咁好明顯咧，柱面咧就最唔似啦 ，toric 咧就最似。咁越似我哋嗰個眼球嘅形狀咧，你睇嘢嘅時候咧，就越少 distortion。咁仲有一個咧，當然就係價錢嘅問題啦。柱面咧生產成本係最低 ，toric 嘅成本咧就最高。中間咧就係 spherical 球體啦。嗱，根據我哋滑雪嗰日嗰個天氣嘅情況，究竟係陰天啦，定係陽光普照咧？咁我哋亦都要用翻適合嘅透光鏡片喎。咁咧由好深色到好淺色，佢哋咧都有唔同嘅分類嘅。第一種分類咧就叫 VLT， 就唔係我哋講嗰個檸檬茶嗰個 VLT 啦。VLT 咧就係話究竟有幾多光線咧可以透過你個鏡片傳入到去你隻眼嗰度咧？咁咧嗰個數值咧係會用一個 percentage 嚟去計嘅。越高咧就即係話越多嘅光咧可以透到入去你個眼嗰度。好似呢個咁嘅夜滑嘅鏡片咧就會係超過80噶啦。而呢啲咁樣嘅鏡面反光嘅鏡面咧，通常佢嗰個透光度咧都會好低，可能係10零個%嘅啫。咁呢啲咧就適合咧係喺陽光普照嘅情況之下去滑雪用嘅。我哋今日測試嘅天氣咧就係天晴嘅，咁亦都有啲太陽咧喺啲樹之間咧透到出嚟嘅。除咗頭先講嗰隻 VLT 之外咧，仲有一種分類咧，就叫 S category。咁咧就係由 S0至到 S4，總共5個 category 嘅。咁 S0咧就係夜滑啦，最透光最高嘅。S4咧就係猛太陽嘅時候用嘅。咁中間嘅話咧就係有S3啊、S2啊、S1啦。講咗咁多，不如俾個總表俾大家咧參考下啦。S4 黑鏡咧，其實我自己咧都冇見過嘅。咁其餘嘅0、1、2、3咧，我都有用過。
咁大部分時間其實我都會係用 S2 嘅。咁陰天少少太陽咧，都百搭到啊嘛。嗱，我哋講嗰啲 VLT 啊，或者係 S1、S2 啊呢啲咧，其實就唔使自己估嘅。通常我哋去買嘅時候咧，嗰個包裝盒上邊咧，應該已經係會列明噶啦。嗱，當然大家唔想滑雪嘅時候戴幾副鏡啦，最好咧就買啲雪鏡咧係有磁吸換鏡嘅，好似呢啲咁樣。嗱，猛太陽嘅時候就用呢副啦，滑到夜晚黑嘅時候或者陰天嘅時候咧，就換咗佢一級上去就搞掂啦。如果你話換鏡都嫌麻煩嘅話咧，不妨考慮下呢啲會變色嘅鏡片 ，photochromatic 嘅鏡片，咁佢咧就會自動咧根據嗰個天氣嗰個太陽嘅猛烈程度咧，自己會轉色嘅，咁咧就唔使換鏡啦。嗱，我知道大家咧好多人都會係有呢個近視或者散光噶啦，咁啊要戴眼鏡滑雪。咁點樣解決咧？其實一般咧雪鏡咧都會有嗰個設計咧叫 OTG， 喺呢嚿棉呢度咧，佢就係挖咗一個位出嚟咧，俾你咧可以擺到個眼鏡落去嘅。咁樣，咁通常唔好話用啲好闊大嘅眼鏡啦，如果太闊就未必擺得落噶啦。咁仲有一個方法咧，就係配呢一種蝴蝶鏡。咁你俾個度數佢，佢咧就可以幫你配到一個咁樣嘅蝴蝶鏡，咁啊擺咗喺嗰個 goggle 裏邊。我哋揀雪鏡嘅時候咧，仲有啲細緻位咧可以留意嘅喎。首先咧，睇下依一個雪鏡啦，呢個位咧係冇框嘅喎。咁甚至乎而家有啲再貴價啲嘅咧，係成個框都冇嘅。有咩好處咧？如果佢冇框咧，呢度唔會晾住啲雪。咁唔會晾住啲雪咧，你唔使成日又撥佢啊，或者起霧啊，咁整花塊鏡嘅。嗱，如果想防止起霧咧，最緊要留意下嗰個雪鏡呢度咧有冇一啲透氣位。而家有啲咧就誇張到咧，嗰個鏡咧係可以揭得開嘅。咁樣揭開咗透氣，咁你又唔使成日又可能要褪上去個額頭啊，咁樣已經可以睇到嘢啦。嗱，其實 Anon 啦，同埋其他嘅一啲牌子咧，呢幾年咧有一個新嘅設計咧，都幾方便嘅，叫 MFI Magnetic Face Mask Integration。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幾粒磁石嘅，咁嗰個面罩咧都會有幾粒磁石。咁點樣咧？上下有磁石，一吸埋咗之後咧，呢度咧就好似咧面罩同埋嗰個眼罩咧一體化咗咁樣。呼氣嘅時候咧，嗰啲蒸氣就唔會蒸咗上去嗰個面罩嗰度嚇，咁嗰個 goggle 咧就唔會起霧啦。我哋保養雪鏡咧，最擔心就係起霧啦、花。咁咧，如果有雪喺嗰個鏡面咧，千祈唔好咧用嗰個手套咧攞去咁樣擦走嗰啲雪。如果係咁咧，好容易花嘅。最好咧就咁樣燉走啲雪，或者吹走啲雪。如果有時間嘅話咧，就擺入去室內等佢溶咗啦，咁先至用個抹鏡布咧去抹佢。當雪鏡唔用嘅話咧，最好咧就幫我戴翻個套笠住，咁樣咧就唔會刮花啦。好啦，今日呢條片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但係如果你買雪鏡同埋買頭盔嘅時候中嗰啲咩伏嘅話咧，記住喺下邊留言同大家分享下喎。
費事大家又重蹈覆轍啊嘛。多謝晒，拜拜。嗱，而家我哋買到一啲咧外國牌子嘅 goggle 咧嚇，一般都係咁樣，比較適合啲外國人嘅面型，佢哋個鼻大啊嘛，所以呢度咧啲面都少啲嘅。但係咧，我哋如果買一啲咧所謂 Asian fit 嘅咧，呢個鼻梁個位咧就加多咗啲棉內嘅，咁就更加適合我哋亞洲人嘅面孔嘅。嗱，唔好睇小呢個設計喎。呢度咧，如果冇咗呢嚿棉嘅話咧，就會有好多風走咗入去你個鏡裏邊，咁咧就好容易會起霧嘅。喂，如果你買咗個雪鏡係冇呢個 Asian fit 嘅咧，唔使擔心喎，我有辦法喎。其實咧都係一個偉大嘅淘寶，你就會揾到咧一啲叫做鼻貼嘅東西，其實係一嚿海綿仔嚟嘅啫。就黐咗上你去原本嗰個雪鏡嗰度，咁就搞掂噶啦。